哦，我去過啦，係個攤鋪嚟㗎，係啊。OK，好啊，好啊，好 ，OK，好啊，OK，好，拜拜。滾滾河水啊，向西流。完全唔識買餸啊！一般人買嘅餸同我買嘅餸係唔掂啊！咁太太同個仔就唔喺度，搞到我就好似空馬窿咁樣啦。咁啊，太太暫時仲喺香港嘅嚇。咁我淨係識買啲咁嘅紙包餸喎。咁就喺呢度啦。另外係啦，唔好問我點解買餸係呢啲係餸嚟嘅，唔知點解係每一次經過都會想買一買。但係我已經係而家聽太太話減少飲，只係買嘅啫。但係呢啲都同我太太平日買嘅餸都好唔同啊！大鑊，完全唔識煮嘢嘅人啊！真係天才之證明啊！喺度跟阿梁祖堯整，但係點解可以差咁遠？咁我而家等佢頭先煎完啦，醃咗啲鹽啦，都唔係粗鹽，加啲韓國辣椒粉。炒完佢一輪咧就落滾水，然後希望佢滾完之後咧就焗佢7分鐘啦。最後嘅製成品就變咗咁，但係原來呢啲係荷蘭豆嚟，可以成個食㗎。原來有毛嗰啲枝豆咧，有毛嗰啲豆先至係枝豆，呢啲係荷蘭豆，可以連皮食，同埋啲豆冇咁大粒嘅啃咗。外國嘅生活啊，就係踩單車，踩到去老年咁遠又唔熟路啊，跟住一片嘅草地。而家嗱臨翻屋企先，係因為佢嘅精神啊越踩越，真係暈咗喺度，同香港好唔同，見草多過見人，振作！哇！呢個利物浦迷，我哋去咗利物浦球場啊 ，Anfield 啊！係咪好開心咧？今日如果你有勝利巡遊嘅話，嚟緊贏埋波更加興奮啦！究竟喺聯賽會唔會贏到咧？就要留意最後5場啊 ！You will never walk alone 啊！而家行翻正門呢邊，哇！呢個4月15號發生嘅呢個慘劇啊，而家都仲有好多人紀念。好多花，好多鮮花，咁有嗰啲球迷嘅名字，係啊，哇，好有誠意嘅呢啲賣嘢嘅鋪頭啊！呢個係印波衫嘅地方啦 ，Champion Wall 啊，就利物浦嘅 Champion Wall 就快要改啦，呢個19變20噶啦，呢個攞呢個聯賽嘅冠軍。應該可以啦，跟住就有 Stadium Tours 喎 ，The Hope， 跟住有個利物浦嘅 Museum， 同埋呢個好出名啊！好，我哋走啦，我哋走啦。呢個又同之前唔同啦，夏日嘅英格蘭，同我之前啱啱翻嚟咧，春天嘅時候個感覺唔同喎，再燦爛啲嗰啲陽光同埋啲花朵。幾舒服，暖暖嘅和風，唔錯。哇！呢度有啲西班牙嘅城牆嗰啲 feel 嘅感覺喎。呢個就係 Cotswolds 地區嘅邊皮嘅 feel 啦。喂，見到隻羊。咩？都唔係靚唔靚嘅問題啊！問題係點解我身處嘅地方身邊有咁多羊啊？呢個牛津真係一個治療傷痛嘅好地方啊！真係令見到呢啲咁嘅綠草同埋咧咁多周圍身邊有嘅羊啊動物咧，都令人係心曠神怡啲啊！真係
唔怪之以前啲拍戲咧，一話失戀啊，或者有啲咩傷痛咧，梗係會話去外國讀書或者行下小鎮嘅牌、小鎮嘅路口、小鎮嘅風雲。